大家好啊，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，今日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如果喺秀明道麥當勞空地房屋處管理嘅範圍，即係屋邨管理嘅範圍，如果係有嗰啲紙皮啊、鐵籠啊，佢哋會點做嘅？我其實都問過佢哋點做嘅，佢哋答我話咧，原則上係所有地方都唔可以擺呢啲紙皮同埋鐵籠車嘅。如果擺咧，就會貼紙啦，24個鐘唔清就喺度幫佢哋清走啦，幫佢哋收走咁樣啦。都幫你哋問過可唔可以話收窄嗰個範圍嘅，咁佢就話唔得。原則上嚟講係所有地方都唔可以擺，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嗰個霸佔者咧，中意霸幾多地方都得，只要俾嗰啲工作人員嗰啲石 Q 黐嗰啲紙就可以噶啦。咁你啊中意喺24個鐘之內，你中意霸幾多都得，你中意霸到人哋行唔到都得。不過咧，如果咁嘅情況，我有機會報警嘅。其實最後個結論就得翻嚟就係話，阿黃生同我講咗，原則上係唔可以喺任何地方擺放一啲雜物嘅嗰啲鐵籠車嘅，都同我講咗噶啦。但係又唔可以收集佢啲嘢，唔可以話將佢啲嘢搬一搬咁樣，就話唔得嘅。24個鐘之內嗰個地頭就話佢24個鐘之內地球就係佢話事啦，嗰個地頭就係佢話事啦，就係咁啦。就各位網友係咁先，拜拜。到各位網友冇辦法啦，其實始終嚟講咧，黃生已經表態咗，就話唔會處理一件事嘅。即係頭先咧睇到一張相咧，就係黑色衫、黑色褲嗰個阿婆咧，佢就話係商場啲職員嚟嘅，就話唔再 action 嘅啦。咁我遲啲會揾傳媒去幫手去處理下個問題，就係咁咯。佢哋都有做得好嘅地方嘅。基督教聖約教會基諾小學空地休憩處嗰度都係做得好嘅地方，係完全受到控制，係一架鐵籠車都冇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同黃生講咗就係話，我會小心啲嘅。佢話同我講咧，你嘅安全我哋係唔會負責。如果話你去影佢咧，你就小心啲。就勸我唔好影佢，咁我之後都唔會影噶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要堅持，我哋最終迎嚟嘅係勝利，就係咁啦。拜拜。